讀下而家我去手拎嗰條7025呢個新款啦，個腰圍28至42寸，腰座圍44至52寸，長度37寸。咁另外我哋話有啲朋友有 miss 咗咧，我哋上次介紹呢一個前冚袋，前冚袋就6923，腰圍28至44寸，腰座圍46至51寸，長度呢個短少少嘅，呢個短1寸36寸。咁如果有朋友 miss 咗呢款咧，我哋訂緊第二批噶啦，你可以落嚟門市試咗先。喜歡嘅我哋繼續幫你哋接單訂貨，因為呢批好好賣，好多謝你哋支持。有啲客人係2條3條咁樣同一款幫我哋掃貨，因為趁而家咧仲買到啲咁薄嘅牛仔褲咧，又多幾條。有啲客人咧係買定咧留秋冬季着，因為秋冬季我哋係唔會再翻到啲咁薄嘅褲噶啦。咁啤啤同菲菲咧都做咗一個接腳，嗱我哋3個咧都係同一條褲，同一個碼，冇錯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我哋3個咧都係着緊同一個款、同一個碼、同一個顏色。幾個細嘅機都擺得落啊！大家記唔記得呢條褲啊？今年出咗薄版啊！其實咧，俾個典故大家睇下，咁多年都冇同老朋友見面啦。好見面啊！而家出嚟，我寶大咗好多。嗱，你哋俾個 like 先，俾個 like。菲菲個寶寶真大咗，寶寶大咗。你睇個直播就見到，我個寶寶大寶寶。咁咧，基本上點解我哋叫包寶寶系列咧？因為咧呢啲褲底咧着落去嘅時候，完全咧係收咗個肚腩仔。俾個 like 支持，俾個 like。收咗個肚腩仔，因為咧細至到商家。菲着細碼，啤啤着大碼，咁我咧係着翻加大碼，咁仲有商家。咁啤啤同菲菲咧都做咗一個接腳，嗱我哋3個咧都係。同一條褲，同一個碼，冇錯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我哋3個咧都係着緊同一個款、同一個碼、同一個顏色。幾個細嘅機都擺得落啊！大家記唔記得呢條褲啊？今年出咗薄版啊！計數機，多謝大家，呢款係我哋自己同韓國 H 牌訂製，獨一無二，只有我哋 JS Shop 設計有嘅啫呢個款。所以大家如果喜歡咧，唔使諗，出邊一定揾唔到我哋第二類品噶啦。我哋呢個做得最靚、最薄、最舒服，同埋 size 最適合細至 XL 碼嘅朋友着嘅。同埋講個秘密俾大家聽。我冇記錯咧 ，JS Shop 同 H 牌獨家訂製，淨係得我哋有 free size。係啊係啊，因為咧，我想講有好多客人咧都好疑惑、好驚訝，點解 H 牌會有出 free size，淨係我哋 JS Shop 先至有嘅。你知唔知佢為咗我哋訂咗呢個 tag 啊？冇錯，因為佢係從來唔會出 free size 㗎。冇錯，呢個 H 牌咧，佢特登打個 F 字咧，就係 free size。呢啲係我哋 JS Shop 咧同佢合作咗10年咧，佢先至有呢個待遇俾我哋嘅。呢個真係我哋自己一分耕耘一分收穫，冇錯，全部係我哋自己用心血去幫大家設計去諗。每次我哋去韓國咧，除咗入貨之外咧，我哋係同佢開好多會，晚晚吞到凌晨4、5點㗎。我哋係，所以大家喜歡我哋 JS Shop 嘅褲咧，麻煩俾個 like 我哋先，多謝支持下我哋，因為我哋下星期又去啦。你就知道點解呢啲款我哋咁努力要去獨家訂製俾大家。今年呢條薄度咧黐線㗎！如果你哋屋企仲有嗰條上下高低袋嗰條，你就知道嗰條係厚嘅，嗰條冬天版。而家我呢條咧，你見唔見到薄到你拎上篋啊？你完全唔壓位。其實你去呢條攞條褲孭個背囊去旅行都得啊。同埋牛仔褲有樣嘢好咧，嗱你點揸？佢都唔會巢㗎，冇錯。所以點解我哋咁用心用咁多時間去講呢啲牛仔褲俾大家？我哋咧真係用好多時間去做，一啲都唔怕口水乾咁樣話俾大家聽。呢啲成果咧係我哋做咗好耐先至話俾大家聽咧。呢啲款係我哋 JS Shop 獨家訂製嘅款式。着開我哋上年嗰條舊款咧，你哋知道上年嗰條款咧有啲重量嘅，冇錯，有少少肉地嘅，有少少厚嘅。而家呢條咧可以同大家講，夏天30度着都冇問題，絕對係可以夏天着嘅褲。嗱呢條褲仔咧叫做6923啊嚇，係 free size 一個碼，係我哋 JS Shop 同 H 牌獨家訂製嘅款式。咁啊基本上咧呢個褲型咧係你哋最中意嘅蘿蔔型褲噶啦。咁啊今年咧我哋做咗右邊髀位置咧做咗一個風琴袋仔啦，左右兩邊做翻正常嘅呢一個嘅即係呢個褲袋位置啦。咁後面咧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咁做翻正常褲袋仔，好多客人中意着蘿蔔型褲仔，點解咧？個髀位鬆鬆地，肚腩仔又舒服，最緊要係咩？小腿唔貼腳。但係佢呢個咧做翻都係有彈性噶啦。H 牌同我哋 JS Shop 獨家訂製嘅款式，係我哋 JS Shop 咧專登為咗每一位粉絲做嘅款式嚟㗎。咁所以咧坊間咧你一定唔會見到，就算有咧都係嗰句啦，都一定係抄我哋㗎啦。咁所以咧全部都係我哋咧每個月飛韓國同韓國嘅 H 牌咧去獨家研究睇版睇布揀出嚟嘅。OK， 咁啊所以第一個啦，先睇菲菲示範俾大家睇。嗱，提大家呢一條褲同上年嗰款一模一樣，都係 free size 一個碼。讀一讀個尺寸先，腰圍28至44寸腰，座圍46至51寸，長度36。嗱，菲菲153cm 高，佢而家接咗2下褲腳嘅。嗱，菲菲咧佢而家着緊咧都係 free size 一個碼嚟㗎嚇。我着出嚟嘅感覺咧會短啲啦，因為咧我高啲，我168cm 高，平時我係着中至大碼 size 嘅。你見我都做到嗰種鬆嘅感覺。嗱，大髀啦 pat pat 都係有少少好似嗰啲跌跌地浪同埋蘿蔔型，因為咧上年嗰條
條咧，大家都好中意嗰個蘿蔔型同埋呢個深藍。呢隻藍咧跟上年嗰隻一樣咧，係冇任何其他洗水啊、擦白，係深色嘅藍色嚟嘅。所以你哋平時好怕着淺色牛仔褲，或者好想揾啲深色嘅牛仔褲喺夏天着咧，喂，係我哋訂做先會有咯。因為一般咧你買開經驗就知啦，夏天嘅褲只會越嚟越淺色，越嚟越洗白嘅。呢款係極之少有喜歡嘅，即刻要落單啦！嗱，跟住咧，我咧就着緊咧都係同佢哋着緊同一條㗎。嗱，你會見到 Wing Wing 咧，平時我係着咗 XL 碼㗎嘛，咁你會見到咧。我而家着嘅時候咧，嗱髀位咧當然冇佢哋咁鬆得咁誇張啦，但係咧我着落去完全係勁舒服。嗱小腿咧，你會見到我咧完全係唔貼㗎，因為平時有啲朋友仔咧點解中意着蘿蔔型褲仔咧，就係中意佢嗰種咧鬆動嘅感覺，唔會話好貼髀，同埋橡筋腰咧係超舒服㗎啦。咁如果你平時着開咧，我哋咧呢啲牛仔褲咧，呢一個 free size 基本上細至到加大，甚至雙加嘅客人咧都絕對着得到㗎啦。嗱，我168cm高啦，你會見到我哋咧着嘅時候我就冇摺㗎，我咧係啱啱去到9分吊腳㗎啦。獨家牛仔褲咧，呢個好處就係 free size 一個碼啦，俾個曲你哋先。呢條叫做7025，7025係一個碼 free size。咁呢條褲有咩特別咧？就係我哋 JS Shop 咧，又係同 H 牌啊，韓國 How Look H 牌咧獨家訂製，獨一無二嘅牛仔褲。好嗱，呢條褲仔咧係我哋 JS Shop 同 H 牌獨家訂製 free size， 咁啊都係咧我哋自己同佢設計啦。咁咧都係一個碼。嗱呢一塊布咧佢做翻洗水啦，咁啊有呢個嘅貼布，亦都有呢個少少嘅爛窿啦，同埋做翻咧呢個咧貼布洗水啊嚇。咁佢做翻咧左右兩邊俾嘅設計咧都係唔一樣嘅，成條褲仔咧都係有彈性。嗱呢個褲仔咧都係軟綿綿嘅牛仔布料啦，橡筋腰啦。咁你會見到我哋3個就算唔同身形咧，我哋都係着緊同一條褲仔。咁佢呢個咧做翻呢個少少蘿蔔型效果啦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嗱，啤啤着開咧就係咧中碼至大碼啦。咁啊我咧係着開加大碼，可以睇埋菲菲。菲菲咧平時係着呢個褲仔咧係着開細碼嘅。咁你會見到我哋3個而家係着緊同一條褲，同一個碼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哋3個出嚟嘅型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大家你可以望到，所以咧如果中意着 free size 牛仔褲呢款必須要入手啦。嗱，如果有啲朋友問啊，同上次呢條個 cutting 有咩分別咧？嗱，你可以望清楚，今次呢款咧個髀圍係再闊啲，再鬆動啲，成條個褲浪咧，你見我 pat pat 咧都係再鬆啲。嗱，上邊嗰款就係我哋早2星期介紹呢款咧個 code number 俾你哋先。呢條咧要訂貨啦，唔好意思，我哋第一批係賣晒，多謝你哋啊！我哋第一批全數清晒啦。嗱，呢套6923咧，即係你哋可能有啲朋友睇直播已經着緊啦。佢係收腳型少少嘅，大髀小腿都收窄啲，個彈性兩條一樣都係咁好着。如果你買咗6923，而家喺屋企着緊嘅朋友仔，你個中意個布料，覺得呢個褲型都好中意嘅，可以考慮埋我哋呢個新款。我哋呢個新款再俾多次個曲你先，叫做67025，7025呢個款咧個料係一模一樣咁舒服，係爭在個髀圍呢個做得再鬆動少少，同埋顏色最唔同啦，一個深一個淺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今年我哋 JS Shop 咧同 H 牌咧訂製咗好多唔同類型嘅牛仔褲俾大家。咁所以大家咧如果有興趣，好歡迎大家落到嚟門市試下我哋呢啲牛仔褲款。同埋全部咧最緊要係咩？彈性好好啊，即係都係嗰句啦，我哋點踎點坐都可以嘅。因為呢啲牛仔褲款咧，雖然佢係 free size 啦，大家望翻尺寸，基本上你見到我哋3個唔同身形，無論係細碼菲菲、中至大碼啤啤，定係我平時着開加大碼咧，呢啲款呢啲 size 全部着得到。嗱，呢一個包寶寶系列係咩嚟嘅咧？等我介紹下先。包寶寶系列呢個曲咧叫做6924，咁咧包寶寶系列就係咩啊？佢做翻呢個粗橡筋嘅適力長啦。咁啊呢一個咧係做到咧係喺胃腩附近、肚腩肚臍對上噶啦。咁佢係全橡筋 free size 嘅，咁啊 skinny 收腳貼嘅款嚟噶啦。其實當年有好多朋友仔都係呢個包寶寶貼嘅褲仔識我哋 JS Shop 噶。我哋今年做咗一款超薄、勁多客人中意嘅超薄嘅牛仔布。咁我哋咧做咗呢一個咧係立體貓鬚啦。咁我哋明白有啲朋友仔翻工着唔到呢啲咧咁多咧洗水啊、爛窿啊嗰啲，我哋就冇做爛窿，做翻正常嘅環口車腳噶啦。嗱，成條褲仔咧係彈性非常之好啊。咁我哋做咗細至到雙加大 size。咁咧菲菲着細碼，啤啤着大碼，咁我着加大碼，仲有雙加大。咁基本上咧呢個彈性係非常之好。我而家拎緊呢條係細碼嚟嘅啫。咁一陣間等佢哋再示範俾大家望下。我而家着緊大碼，菲菲着緊細碼嘅。咁 Wing Wing 即將試條加大碼，3個 size 試俾大家睇。佢好處你要翻工又得，你要 casual wear 襯 T 恤波鞋又得。因為其實我唔摺嘅話咧，我而家摺咗腳，我唔摺咧，我168cm高，佢係一條長褲，佢係夠長。
遮到腳眼位嘅。咁有啲朋友就係咧攞嚟到翻工，好似扮西褲嘅感覺，亦都可以。因為我有啲客人咧都係喜歡着翻呢類隻腳，唔中意貼腳褲。咁我哋等阿菲菲細碼出嚟俾大家望下先。係，所以你放心啦，你哋各位，佢153cm 高咧都夠長着咧，你哋可以淨係跟佢一樣接一下着都得。嗱，菲菲個長度咧細碼係26至36寸腰，座圍34至44寸，長度係37寸。菲菲153cm 高，而家接咗一下褲腳嘅啫。如果你哋翻工唔接腳咧，其實個長度都好靚啊。同 OK 佢又唔出啊，呢啲款係出邊市面唔會有，係我哋自己獨家訂做。同埋我哋點解成日都要揾 H 牌做咧？我哋就最中意佢個橡筋做得好靚，2寸半粗嘅橡筋，仲要有 bell loop。真係着舊着殘嘅，鬆咗仲可以用皮帶扣翻，前面有錢袋，仲有2個後袋。冇錯啦，咁所以呢啲包寶寶系列咧係你哋最中意嘅款式。我而家着緊呢一個咧就係 XL 碼，XL 碼，咁你會見到咧呢個收住我個大肚腩。其實咧俾個典故大家睇下，咁多年都冇同老朋友見面啦，好見面啦而家我個寶大咗好多。嗱，你哋俾個 like 先，俾個 like。菲菲個寶寶真大咗，寶寶大咗，你睇個直播就見到。我個寶寶大寶寶，咁咧基本上點解我哋叫包寶寶系列咧？因為咧呢啲褲底咧着落去嘅時候，完全咧係收咗個肚腩仔。俾個 like 支持，俾個 like。收咗個肚腩仔，因為咧如果你哋平時咧成日都想玩粗橡筋包寶寶系列咧，呢個係真心超級正。點解咧？咁多年包寶寶都係我哋暢銷嘅貨品，因為咧好多客人中意佢，唔會有粒瘤啊，唔驚會揞住個肚仔嗰個位置。咁嗱，所以你會見到啦，我哋咧細緻到商家。飛着細碼 ，baby 着大碼，咁我咧係着翻加大碼，咁仲有雙加，同埋咧呢條彈性超級好，彈性超級好。咁嗱，我咧都 roll 咗2下腳，做翻啱啱露到腳眼嘅位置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哋平時成日都想玩超薄嘅黑色褲咧，今年我哋 J Shop 同 H 牌獨家訂製咗包寶寶貼腳款俾大家，係我哋獨家訂製嘅 XL 雙加大2XL 啊！而家我手揸嗰條。所以大家咧，你哋平時真係老實講，出邊市面好難買褲仔嘅朋友咧，落嚟我哋元朗觀塘門市試啊！你落嚟係好開心，就係因為你哋係有得揀啊，唔會話淨係得1款2款，我哋係好多款都做埋 2XL， 甚至有啲係3XL。就算我哋頭先講啲 free size 咧，係好多朋友着，我哋嘅 2XL 嘅朋友都着到嘅。